Hello，我今日咧已經係最後一日咧，就留喺新奧爾良啦。咁其實呢幾日咧都有啲真係唔係好捨得嘅，因為咧實在太過更加俾我了解到 unique 嘅 culture 啦，亦都係太過感動啦，有好多 moment，因為佢哋成個過程咧有1星期2、3、4，即係有3、4日到㗎。咁3日係正式啦，有得去上下啲講座啊。咁第一日咧就係俾一啲可能一啲黑色同紫色嘅status 嘅一啲大使去一啲歡迎 party 啦。咁我見到成個過程個個都好開心，即係差唔多有1萬人嘅女士喺度啦，所以我覺得呢個場面係非常之震撼，同埋一個好好嘅經驗啦，對我嚟講。咁亦都係今次真係好開心，有一個好特別嘅意義啦。咁就係我做咗，即係我嗰陣時5月咧已經係被邀請到咧去猶他州度拍攝呢個 catalog 啦。咁亦都冇諗過咧佢哋會變咗我做個封面啦。咁所以我真係覺得好開心。而同埋我想話Unique 咧係一個新成立嘅即係喺香港一個新成立嘅地方啦。咁佢係喺2016年嘅10月咧就開始成立嘅。咁而佢已經成立咗差不多5年㗎啦。咁佢而家又有12個國家啦。咁有好多而家有80萬人嘅大使已經參加咗啦。咁而香港呢仲係比較新啦。咁所以其實呢一度我真係好唔捨得啊！呢一度呢將會就會拆㗎啦。我今日走咗之後就應該冇㗎啦。咁係啦，即係我覺得好感動啊！你知唔知我嚟到之後，咁跟住又會有好多唔同嘅人都會認得我啦，跟住又會同我打招呼啊，或者係好 friendly 咁樣去傾偈啊。咁嗰個其實都係好好㗎。咁我特登咧買咗件新奧爾良嘅 T 恤，我覺得好靚，所以咧我今日咧最尾1日咧就會着住佢，亦都講下我嘅感受啦。咁今次即係雖然暫時而家咧就啱啱進軍亞洲市場啦，但係我覺得咧即係我會覺得佢係真係一個好好嘅公司。點解咧？因為佢真係對啲人好好，而好多嘢都係一個用心咯。即係佢哋嘅創辦人，即係我見咗佢哋咁多次，其實佢哋真係好俾心機做嘢。佢哋唔會話而家咁多人參加或者啲咩，佢哋全部都好多嘢都親力親為，所以變咗個個見到佢哋呢，其實都好開心。咁同埋我覺得有一啲嘢呢係好特別㗎，即係見到佢哋呢個個喺台上面講嘢或者啲咩都好感動，每一個人都有佢哋唔同嘅故事啦，所以我覺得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即係感受到好多。其實每一個人都有佢哋自己個人嘅故事啦，有開心有唔開心，但係佢哋點樣喺 Unique 度爬翻起身，或者係令到佢哋變咗而家嘅佢呢？或者可能佢哋曾經係因為佢哋個會呢係一個防止性虐待女性嘅一個機構啦，就變咗佢哋即係 lift up，佢哋成日都有個 mission 叫 lift up 呢，好多唔同嘅女性啦，曾經俾人哋傷害過啊，或者啲咩，咁我覺得係一個好有意義。聽到佢哋每個 story，我覺得好感動咯，因為係咯，其實咧，即係只要佢哋嘅宗旨就係只要你唔好放棄啦，亦都係你有你嘅選擇咯。無論係咩事情都好，你有你自己嘅 own choice。咁呢個係我覺得係好感動，因為我發覺咗其實有好多人都有即係有一啲可能曾經唔自信啊，曾經好迷失方向啊。咁但係咁。
亦都係啦。咁我而家後面呢位女士呢，就係而家好犀利啊！佢全個12個國家都係咁瘋傳佢個相，因為我哋而家新出嘅叫 Epics 嘅 mascara 呢，就係、用咗佢個樣做代表啦。咁咪變佢係墨西哥女仔嚟㗎，亦都係因為 Younique 佢由一個佢而家係一個媽媽級啦，亦都係一個都係一個化妝師。佢點樣喺呢個經歷裡面，去開始學拍片啊，去學唔同嘅嘢啊。咁我覺得係好好咯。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係真係有信心就做到，因為之前佢都有。同佢都好 friend 嘅，咁佢都會成日同我講關於佢個 story 啦。咁佢都係一個超級 nice 嘅女仔嚟㗎。咁呢位呢，就係 Jessica 啦。咁 Jessica 呢，佢嗰啲片好好睇㗎喎。咁佢拍好多唔同嘅片相，佢都好靚嘅。咁佢亦都係喺美國嘅，咁亦都有兩個定3個小朋友㗎啦。所以呢，好得意㗎，佢個 video 成日都會有佢嘅出現。啲小朋友喺度跳嚟跳去咧，好搞笑，所以我好中意睇佢個 video。咁呢位係邊個呢？呢位就係我啦。咁我呢，講下我點樣，即係我喺呢個時間參加咗，由10月到而家有咩改變啦？咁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改變，係我喺呢段時間識咗好多唔同國家嘅女仔啦。咁我去咗猶他州度拍攝嘅時候，會感受到佢哋嘅真誠啊，個個都好有 passion 啊，同埋個個都會好互相幫助大家。呢個係我好中意。咁係唔係一定要化妝師先 join 呢？其實唔係嘅，即係其實如果其實每一個女仔都貪靚啦。咁但係我自己點解 join 係因為我自己中意 sharing 一啲化妝嘅技巧啦，或者係一個 sharing 一啲唔同嘅化妝嘅知識咧，俾大家。所以就咁啱遇到一個好好嘅產品嘅時候咧，我就覺得一定要可能 share 下。而我由一個影相唔靚，po 相唔係話太好，跟住之後開始慢慢點樣研究去做好啲，跟住去開始學剪片，跟住去慢慢去又開始去多人咗認識，呢個都係我。咁跟住亦都係一路有一段時間都會有唔同嘅唔知個方向啦。咁亦都係俾佢哋留意到我開始嘅片啊，或者係一啲唔同嘅相啊，去令到佢哋俾個創辦人或者我哋個公司去發掘到，亞洲有一個 Kamano， 咁跟住邀請咗我過去美國啦。咁其實我真係好感動啦，亦都喺香港嗰陣時候又俾咗一個機會我去台上面去演繹化妝啦。咁我自己覺得係好對我嚟講喺我個事業上面咧係進步咗，即係行咗一大步。亦都係我冇諗過咯，我冇諗過我會可以喺一個美國嘅地方見到自己咁多個樣啊。咁係啦。係咯，其實我即係 join 咗之後，更加會令到自己更學識、更有要求啦，俾唔同嘅事情。咁咁樣咯。咁即係當我嚟到嗰陣時候啦，咁個創辦人同埋一個唔同嘅人可以即刻嗌得出我個名嘅時候，我真係覺得好安慰。咁我同埋我去到猶他州啦，即係唔係今次，即係上一次去美國嘅時候，
有好多裡面嘅 staff 都同我講話，我成日都見到你啲相，我成日都留意你㗎，你做得好好啊，你繼續努力啊，咁令到我會覺得係，原來我做嘅嘢係有人睇嘅喎，我做嘅嘢係有人留意嘅喎，咁樣，咁係咯，咁呢度好多嘅參加嘅女士咧，都係一啲媽媽級嚟嘅，其實唔係話一定係化妝師啦，咁但係佢哋見到佢哋由零去認識化妝到變咗去一啲全部都係好靚咁樣，個個出現，我見到佢哋有一次有個after party 有個模好靚咁樣去出現，話佢哋呢幾年嘅事越變越有自信，跟住越嚟越靚咁樣，連由零化妝開始識，所以我覺得係好好啦。咁亦都係佢哋都會有一啲唔同嘅國家嘅交流嘅化妝技巧，所以我都好開心可以 share 到我哋香港亞洲人嘅妝俾佢哋睇，而佢哋都認同我哋亞洲人，所以變咗亞洲都會係佢哋選擇嘅一個地方去開始，而亞洲而香港就係第一站啦。咁遲啲有邊度呢？咁就未知道住啦。咁但係呢，我真係好唔捨得呢位女士。即係我見到佢哋其實即係個創辦人嗰個感覺係好勤力，亦都係我自己覺得大家有少少共同嘅嘢，就係我都係一個好向住目標一路直去嘅人咯。咁我今次真係又好有得着啦，嚟咗新奧爾良。咁我好希望遲啲可以更多人認識 Younique 嘅背後嘅故事啦，認識佢哋嘅產品啦，欣賞佢哋嘅理念啦，所以我好希望我可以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多啲啦。咁即係好唔捨得今次嘅旅程，係咯，其實我都未試過咁真情剖白一啲咁真嘅嘢喺一個網上面啦。之前呢，我哋呢都試過去做一個叫 Unmask Your Potential 嗰陣時，有個 video 比賽咧，嗰個 video 咧都係令到我好感人，但係嗰個就唔係講嘢嘅，我就係一個片段去影嘅啫。咁message 就我希望可以帶到俾大家一個嘢，就係即係千祈唔好放棄你中意嘅嘢，或者係你自己一路嘅嘢，一定會有機會發生到嘅。Younique 叫佢哋嘅大使就叫 presenter。好啦，咁我希望可以再同大家分享多啲今次旅程嘅嘢啦。我今次喺新奧爾良，希望下次再見，拜拜。Thank you, Younique.